耳問題咧，我哋分為4樣嘢。第一個問題咧就係咧叫做 Meniere's disease， 叫做耳管閉塞或者腫脹，呢個咧好普遍嘅。第二樣嘢就係內耳突然間發炎，我哋叫 neuritis 啦，就係內耳個神經線發炎，好暈嘅。咁但係最常見嘅咧就係耳石離位啦。我諗你哋大致都喺報章雜誌聽到耳石離位，呢個咧叫 BPPV， 係一個好常見嘅問題，係啦。最後一個啦叫做 fistula， 就係耳管嗰啲液漏出嚟啦。呢個咧就係講緊嗰個嘅耳水不平衡，就係講緊呢樣嘢啦。咁4樣嘢咧，我哋最常見影響內耳問題㗎。咁我逐個講咯。好啦，嗱 Meniere's disease 咧就係咧耳管閉塞啦。嗱，睇睇呢個圖片咯。嗱，你見到咧耳管啊，左邊呢個咧就係正常嘅耳管，入邊有啲液體喺度㗎，好似油咁樣結地嘅嚇，但係又冇水咁稀嘅。咁耳管閉塞突然間咧，因為佢咧同我哋嘅淋巴咧係通㗎，嗰啲嘅耳管入邊嘅液體。如果淋巴有塞咗啊，或者有啲人咧係有一啲嘅病喺入邊咧，或者淋巴癌啊，咁咧塞咗嘅時候咧，佢哋好容易咧就會咧嗰個嘅依啲嘅液體唔平衡啦，就會引致好暈嘅。咁同埋咧覺得好脹㗎，所以咧耳管閉塞咧有一個嘅先兆咧就係咧突然之間咧感覺個耳仔咧係好脹嘅，甚至乎咧突然之間咧聽唔到嘢嘅，一刻聽唔到嘢。直頭好似聾咗咁樣，但係突然之間咧又有翻個隔2日，但係一聽翻嘢之後咧，咁就嚟啦，好暈嘅，暈到一個地步咧係企唔到，你要瞓低㗎。呢個就係叫做耳管閉塞啦 Meniere's disease。咁嗰個嘅成因咧，到而家都未知道究竟係咩引起呢個耳管突然間閉塞同埋腫脹嘅。可能基因啦，屋企人有呢啲嘅問題咧，都會影響下一代都有㗎。最普遍我哋見到就係咧有感冒過，感冒菌入咗去就影響咗呢個耳管，咁就發炎啦，咁就影響咗呢個耳管閉塞腫脹咗。咁仲有咧就係血管咧就會閉塞啦，亦都影響呢個問題㗎。咁有啲人咧就係食嗰啲敏感嘢海鮮啊，突然之間亦都引致呢個問題發生嘅。咁荷爾蒙失平衡都會有㗎。咁呢個咧特殊嘅病徵咧就係咩咧？有耳鳴啊，突然間嗡嗡聲，跟住好脹，同埋咧砰一聲聽覺冇咗聽覺嘅。突然間咧聽覺冇咗之後咧就即刻暈啦。呢個暈咧係暈好耐嘅，可以暈成由1日去到成個星期都得㗎。所以咧係好暈嘅。個眼睛咧就會不斷去喐啦，不斷喐，咁搞到你天旋地轉係企唔到㗎。OK， 嗱呢個就係嗰個第一個最普遍我哋見到嘅叫 Meniere's disease。咁第二樣嘢啦，就係內耳發炎啦，就係內耳神經線發炎。睇到啲圖片咧，就係嗰個神經線突然間發炎腫脹。咁多數都係細菌感染啦、病毒感染啦。咁嗰陣時我哋COVID 年代啦，都有啲病人咧係因為中咗 COVID 咧，突然之間呢個嘅內耳發炎咧，頭暈得好緊要嘅，暈到個地步要坐輪椅㗎。咁我都有見過嘅。咁一發炎咧，呢個咧就一定咧就要咩咧？一定要食一啲嘅抗病毒嘅藥啦。咁咧就可以減低佢哋個發炎啦。咁多數咧都係病毒啦，病毒可能就要食一啲嘅抗病毒嘅藥啦。咁特敏福啊之類。咁但係好少嘅，得半咧都係5% 至10% 人咧係有呢個問題㗎。咁係好暈嘅，因為咧多數一隻耳仔嘅啫。咁一隻耳仔暈有問題咧，呢隻正常啦，佢呢隻有問題啦，咁好唔平衡咧，佢就會咧成日咧中去呢一邊嘅，佢失平衡咧，永遠去差嗰邊嘅。佢企嘅時候咧會中去右邊啊，行路偏向右邊啊，係咪會成日嘔啊咁樣？呢個係好麻煩。消炎完之後咧，要俾個腦咧慢慢調校翻、平衡翻，先至能夠翻正常㗎。呢個叫做內耳發炎啦。咁但係另一樣嘢咧就係咧聽覺咧係冇改變嘅，正常㗎，唔會突然間失聰㗎，就比頭先嗰個嘅 Meniere's disease 咧就會有失聰咧就好大對比啦。咁頭暈咧，其實佢就好暈，但係咧佢1日到啦嚇，唔會話好耐時間嘅，就比頭先嗰個短少少嘅，係啊，呢個就叫內耳發炎啦。咁另一個啦 ，fistula 耳管液流出。
咁呢個係咩咧？呢個咧就係咧嗱，見到呢個圖片啦，你見唔到啊？佢有個窿喺度，突然之間咁啲耳入邊嘅耳管裏邊液體漏出嚟啦，咁就搞到咧嗰啲耳水唔平衡啦。呢個就係俗稱嘅耳水不平衡啦。咁呢個咧多數咩情況發生咧？我哋發現咧就係嗰啲嘅潛水人啊，去到越潛越低啦。咁咧嗰個嘅水壓力太勁咧，引致到內耳咧就穿咗啦，入邊嗰個耳膜穿都有啦。加埋入邊嗰個嘅前庭都有穿咗，所以咧耳水流咗出嚟咧，咁引致到唔平衡啦。咁同埋咩咧？發覺咧就係跳水啲人啊，高台跳水嗰啲人咧，都會好容易咧會有呢個情況發生㗎。咁啊有一個咧有個病人咧就係打 boxing嘅，打嗰啲嘅 MMA 啊，嗰啲叫做咩啊格鬥啊，又係俾人一拳打落個頭度啦，咁佢又流出嚟，暈到飛起㗎，即刻要停止比賽啊！係啦，好第二日佢咧好咗之後咧，突然之間，譬如你打黐一下，或者你去大便谷谷咧，又會暈嘅喎。咁啊，呢個都係一個好普遍嘅一個嘅先兆嚟嘅。咁啊，我哋啱啱有個咧就係一個機師，佢就係因為氣壓問題搞到漏咗啦。佢平時咧喺地面冇問題喎，但係一上到半空咧，一搭飛機咧，佢就好暈啦，就係因為氣壓問題啦。仲有一樣嘢嘅，大聲嘅時候，突然之間有風吹個門就嘣一聲，又會好暈㗎。咁我哋啱啱有個 patient 就係咁啦。因為呢個問題咧，佢要做手術咧，補翻個窿。呢個咧係一個比較微創嘅手術，因為咧唔係即係幾幼細，因為嗰個器官咧係好細嘅啫。咁你要用顯微鏡去補翻個窿。咁呢個都幾麻煩㗎，就係咁啦。咁啊，呢個就係耳管液流出啦。咁但係咧都大部分人咧都會自己咧平復翻，個窿會慢慢好翻收翻埋都有嘅，所以都唔使擔心。咁啊就係啦，嗱講緊一個叫做 BPPV 啦，叫耳石離位。耳石離位咧就最常見㗎啦。嗱咁啊頭先講嗰個嘅前庭嗰個嘅結構啦，頭先講咗就係個有耳管啦，液體入邊冇嘢嘅。咁中間呢個咧有啲耳石有啫喱入邊啦。咁兩個系統咧係河水不犯井水嘅，但係咧無啦啦咧唔知點解，仲未知道點解嘅，就係啲耳石咧出咗嚟，入咗耳管度，咁就大劑啦！嗱，你見唔到你可以有啲藍色嘅石睇出嚟，嗱佢飄緊落嚟嘅，呢個咧就係耳石離位喺個耳管裏邊啦。咁個耳管頭先講過啦，入邊咧係得液體，乜都冇噶嘛，咁無啦啦有啲耳石喺度咧，咁佢就觸動到啲神經線喎。咁頭先講過啦。呢個嘅前庭係愣住咩啊？愣住我哋眼睛啊嘛。咁啊無啦啦個感覺到，咦？你係好似轉緊右喎，有嘢激動咗呢個前庭喎，但係你又唔係轉緊右喎，咁啊產生一種混亂啊。咁呢種混亂咧，個系統咧就會覺得奇怪咧，就會將眼睛咧不斷轉動啦。唔同嘅耳管咧有唔同嘅轉動㗎。譬如話側邊呢個轉左轉右咧，佢就打橫發嘅隻眼睛，所以淨係打橫發嘅時候，你知道咧係呢條耳管有問題啦。咁啊後邊呢一個咧，如果有耳石離位咧，佢嗰種嘅發咧，好似車轆咁轉。咁車轆咁轉嘅時候，你個畫面會點啊？不斷咁樣轉啊，咁就知道係後邊呢個啦。前面呢個咧又唔好特別嘅喎，眼睛嘅點咧會上下跳啦，所以你畫面都會上下喐嘅。咁 based on 你嗰個嘅眼睛點樣喐咧，我就知道係邊一條耳管係有問題啦。咁所以呢個咧係要去有醫生嘅診斷嘅，唔可以求其醫嘅。有啲人咧就特別喺網上揾到呢個方法咧，就自己做咧，就反而仲暈㗎。所以咧要講緊俾大家聽就係要斷症好緊要嚇，唔係求其一種就可以幫到治療方法，可以幫晒是但一條㗎。咁啊就係咁啦。咁咧，我哋要將呢個耳石咧，我哋有種方法叫做耳石復位法啦，就將呢個耳石咧帶翻落去本身嗰個嘅袋仔度，希望黐翻喺嗰個啫喱度咧，咁就可以可以幫到嗰個人冇咁暈噶啦。咁呢個咧最普遍嘅耳石離位，最普遍引致人頭暈嘅，大概咧前庭引致頭暈咧，大概6-7成咧都係耳石離位引起㗎。咁喺耳石離位裏邊咧，最常見嘅咧就係後邊呢條啦。至於點解後邊呢條比較容易出咗耳仔出嚟啊？因為我哋瞓覺係向後瞓，咁咧向後嘅時候好容易咧就跌咗去後邊嗰條啦。
97% 係後邊嗰條，依度咧係2點幾%就側邊嗰條，係啦。咁突然間有人叫你叫你名，你擰一擰頭，哇好暈好暈咧，多數側邊呢條啦。咁啊前邊呢條咧，多數咧就係咧耷低頭啊，煮嘢食嘅時候啊，突然之間切下嘢，哇好暈好暈，睇書啊耷低頭好暈好暈咧，都係前邊呢一條啦。咁所以咧你唔同嘅動作咧會激發喺唔同嘅耳管噶噃，但係好得意㗎，呢一個暈法咧就好快冇㗎喎，1分鐘頂籠至2分鐘嘅啫。好多人咧一暈咧就哇好暈好暈好暈啊，就周圍喐，繼續暈暈好耐。咁其實咧你只要咧唔喐咧就唔暈㗎啦，因為呢個耳石嗰啲耳石一唔喐咧停喺度咧，佢觸動唔到神經線你就唔暈㗎啦。所以你見到佢嗱慢慢落嚟啦，佢大概1分鐘時間咧先跌咗落去嘅。你1分鐘裏邊咧應該頂籠咧一脱跌沉澱咗咧，佢就唔喐咧就唔暈㗎啦。所以逢係有耳石離位咧，你發覺係有方位性嘅，多數都係耳石離位㗎啦。即係意思即係話，譬如你側一邊暈啲，側一邊又唔暈喎，咁多數咧都係耳石離位㗎啦。好啦，咁有咩解救方法啦？大家想最清楚知道㗎啦。咁啊，但係咧，我哋講過咧，就係斷症咧就好緊要㗎。咁啊，我哋要先咧用一啲嘅測試咧，究竟睇一睇邊一個問題所在係啦。咁其實頭先講過啦，我哋嘅前庭係愣住我哋眼睛嘅，所以咧我哋用測試咧就要睇個眼睛咧就已經知道好多問題㗎啦。咁所以咧我哋要用一個眼睛嘅測試嘅儀器咧去到睇啦。另外咧就做一個平衡力嘅測試啦。因為多數咧平衡力一定好差嘅，佢一定會跌咗一邊。咁咧我就知道佢跌邊邊啊，邊個角度咧，電腦已經測試晒，俾晒我哋資料㗎啦。咁同埋咧就係做一啲嘅腦部嘅 test 啦 ，make sure 咧嗰個係唔係腦部影響嘅，而係咧係前庭。因為有陣時咧有啲嘅腫瘤啊，或者一啲嘅腦部其他問題咧，亦都會引起頭暈，所以我哋要識得去到即係分別出嚟。嗱，以下呢一個咧，我哋叫做 VNG 啦，就叫做眼震測量儀。我哋就會帶住一個嘅眼罩咧，去用紅外線嘅鏡頭睇住個眼球點樣震動咧，就知道嗰個嘅問題喺邊一度啦。咁啊，成個過程要成半個鐘度，咁啊睇得到究竟邊個方位係有問題嘅。係啦，咁我哋會有一集咧就拍晒呢一啲嘅俾大家究竟知道係點樣做法嘅，咁大家去認識下，都幾得意嘅，係啦。咁另外啦就係一個平衡力嘅測試啦，咁病人就企上去啦，就有唔同嘅方位，有啲係擘大眼睛啦，企喺硬地啦，有啲就要擘大眼睛企喺個 cushion 上邊，有啲眯埋眼嘅，咁睇下你點樣飄法，就知道你嘅平衡力有幾大問題啦。同埋知道咧治療完之後有冇進步到啦，唔使估嘅，因為有晒指標喺度，分數計晒分㗎啦。咁你進步咗咧就會合格，咁就搞掂。嗱，咁講咁多啦，可能大家都有少少混亂嘅，唔緊要，我哋有一個嘅 summary， 一個嘅概括，話俾你聽，邊一樣嘢係會引致頭暈，會點樣邊類嘅轉動時間幾長，咁你大概知道嗰個嘅問題喺邊度啦。咁好快講一講啊。嗱，耳石離位講過啦，就係咧佢個頭暈咧係會有少少遲緩嘅，係慢少少嘅，但每次咧都係30秒至2分鐘，好短暫嘅啫。同埋咧你一唔喐咧佢就停㗎啦，多數都係耳石離位㗎，係有方位性嘅。咁內耳發炎咧呢個咧係會暈啦，會嘔吐啦，但係咧佢病發係突然嘅，你好難知有先兆㗎，但係多數會越嚟越好嘅，2-3日到咧就好翻晒㗎啦。咁同埋食藥之後又好咗好多嘅。咁耳管閉塞啦，頭先所講嗰個嘅Meniere's disease 啦，就都幾普遍嘅。佢咧多數咧就係半小時至1日，甚至乎有陣時我最長見過有成5日都係浮浮地嘅種嘅。但係佢咧一定會有以下呢樣嘅病徵咧，就係咧聽唔到嘢，突然之間失咗聽覺，同埋咧會好脹嘅感覺，係啦。咁另外啦，就係耳管嗰個漏咗個液體出嚟啦。咁呢個咧都係好短暫嘅啫，多數咧都係有壓力啦。譬如你咳、打黐，譬如我頭先講嘅機師咁啦，喺上空啊有壓力啊，潛水啊有壓力啊，都會暈嘅。有耳鳴同埋特別咧係對氣壓好敏感嘅。
呢個就係耳管流出啦。咁成個表咧好清楚列晒出嚟咧，大概你都知道係邊一個問題所在啦。咁頭先就講咗前庭問題嘅成因啦，點樣頭暈啦。咁希望大家都覺得都好 informative 啦，都好資訊性。咁記住咯，如果你想聽啲咩，你可以留言喺下邊啦，同埋記住啦，撳個鐘仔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咁更多資訊俾大家嘅。咁下一集咧，我就再更加深入咧，就係話俾大家聽究竟點樣測試啦。咁用咩機器測試啦？同埋去到示範俾大家係究竟係點做啲咩㗎啦，同埋就係最緊要啦，點樣治療啦？測試咗之後發現咩問題，點樣治療咧？我仲大家詳細講解㗎。咁記住收睇啦喎，拜拜。